神父你好，大家好啊。係啦，呢位朋友問呢，天主嘅聖召除咗係召叫做神父修女，仲有啲乜嘢？因為咧佢有一個修女朋友話俾佢聽咧，聽到天主嘅聲音係為佢個女嘅聖召祈禱。咁佢話：咁我應該點樣做呢？而佢個女又應該點樣去辨別呢個聖召呢？係即係換句話講咧，就係因為有個修女話，即係意識到咧要佢個女咧有某一種聖召咁咧就要去祈禱。咁就咁我點祈禱咧？如果我都唔知道有幾多種類嘅聖召啊？係咁咧，我哋了解一樣嘢，其實聖召有好多種嘅，即係聖召其實最終即係天主嘅召叫啫。係咁咧就唔係我哋揀噶。唔係我哋揀？唔係我哋揀嘅，因為我哋天主塑造我哋出嚟嘅時候，已經係每人有獨特嘅召叫，係 unique to 我哋噶啦嘛。OK，即係與生俱來已經印記咗喺我哋心裏邊噶嘛。係我哋係要點樣講？我哋唔係去揀嘅先，我哋去揀，而係我哋要去發掘已經喺度嘅聖召。OK，係嘛？即係天主係烙印咗你聖召 A 嘅，你唔係話我有 A B C D E 揀噶嘛？我係要虛心咁樣話，原來佢係 A 嘅，原來佢係 C 嘅，咁你去回應，OK，呢個係正確嘅諗法。咁當然中間更加微妙啦，因為我哋係可以揀唔聆聽噶嘛。係啊，所以都要揀，但係唔係任我哋揀。我即係揀係應承同唔應承咯。接唔接受啦？係咯，接唔接受咯？係咯。同埋佢做唔做嘢啦？回唔回應啦？我哋可以知道係啊，天主係召叫我做修女噶，但係我又浪費時間咯，我又想遲啲咯。跟住我又想即係自己一個方法咯。咁即係好多避忌啊，或者不願意啊，或者落閘啊。即係呢個係我哋要揀啱嘅。咁喺佢呢個問題，主要就係佢擔心有關女兒點樣最好幫到佢啫。係，但係最終發掘自身嘅聖召咧，一定要當事人。咁所以為個女兒最好咧，佢第一樣嘢要做咧就係愛佢個女兒，活好去做母親嘅聖召。OK，因為一個人能夠可以揾聖召咧，最先決嘅條件咧就係佢活喺一個安全去經歷天主愛嘅環境當中。OK， 即係做母親都係一個聖召，做母親嘅一個聖召啦。係啊，即係婚姻係一個即係生活嘅即係模式嘅聖召啦。即係大嘅生活模式，一生人去回應嘅嗰啲係神品啦，即係神父或者即係嗰方面啦，或者係修道啦，即係入修會啦，或者係終身守貞嗰啲啦，或者係分配啦嚇。咁呢係大路嘅一生去回應嘅聖召。OK， 但係喺呢啲每一個當中咧，亦都有一啲個別嘅使命嘅聖召。即係譬如神父，有神父當中都有個別嘅，有啲神父係要教書嘅，有啲神父咧係要做好堂區嗰個牧民嘅，有啲神父咧係要深湛呢個神學嘅咁，咁有啲隱修士咧就係要祈禱為世人災難祈禱嘅，有啲就係要做好多嘅辛苦嘅勞動咧去幫助啲寫藥嘅咁樣，咁你婚姻一樣。其實婚姻有啲係有細路嘅，咁佢要即係有細路可以教育榜樣輔助嘅時候咧，要做好嘅父親母親。咁呢個係好自然噶。咁但係亦都咧可能喺佢嘅事業上，喺個入世當中咧，亦都要做一個好嘅酵母咁樣。咁各人嘅崗位不同啊。咁喺佢輔助佢個女，第一個崗位就係要活好佢本身喺家庭裏邊愛嘅臨在。咁點一個好嘅母親咧，佢就真係要發掘啦。OK， 因為點樣可以幫到個女，佢有個自由去回應咧咁。即係你越佢管束性咁樣，佢壓迫性咁樣幫佢揾聖召咧，佢就越揾唔到聖召嘅。係即係譬如有啲父母咧話你一定要讀好書啊，淨係講讀書，咁佢唔係淨係讀書噶嘛。讀書係重要，係嘛？係當然啦。咁但係佢好壓迫性噶嘛，係嘛？即係讀唔到書就唔好啦吓。咁呢個唔幫到佢聖召嘅係咪？即係我哋點樣去俾佢嗱？讀書係好嘅，但係咧
你係被愛嘅。嗯咁係唔係就係講嘅，係做出嚟噶，係俾佢知道咧我係被釋放嘅。咁呢個係最幫到佢活好自己嘅聖召，喺自己嘅崗位裏邊，無論幾艱難都好啊，做母親、做妻子啊，做家庭成員咧，嗰個服務裏邊咧，梗係遇到好多嘅障礙，好多嘅摩擦嘅。點樣見證福音？即係如果仔女見到父母喺艱難中咧，都常以賜天主，仍然有一份平安喜樂喺度嘅，有一份盼望，知道天主嘅扶持咧係唔會落空嘅。哇！對佢以後回應聖召好大嘅幫助。OK， 係啊，即係呢啲係suppose 係基本功。你越刻意去經營，就係話又帶你去睇下修院啊，又帶你去搞呢樣搞嗰樣咧，反而就令到好大壓力。佢要揾你，咪話你到時到後你咁上一年齡，你去揾你咪去揾。我鼓勵你去 explore 係嘛。你想留喺屋企咁留喺屋企啦，即係但係你要負責任係嘛，即係你唔拍拖點會知道你係咪分配啫？唔可以開始諗噶嘛，係嘛？咁即係只有鼓勵嘅，因為佢要回應聖召，佢都要咁上一大啦。你太細，你諗唔多做乜鬼？咁啊係嘛？係你11、12歲咁，你諗咩咧？你15、16歲諗咩啦？你至少都起碼要有咁上下成熟啊！當然有啲人15、16歲好成熟，好似小德蘭咁好成熟啊！15歲已經入呢個加爾默羅聖衣會啦。但係唔係個個細路係咁啊！點解佢可以咁樣做啊？因為佢嘅父親同埋佢姐姐幾個姐姐俾咗好大嘅基礎佢。同埋佢自己有份好大嘅自由度啊！去經歷天主嘅愛，同埋去將嗰個愛擺翻出嚟。咁所以佢小德蘭可以咁快回應到聖召，咁清晰地回應到聖召，唔係因為周圍嘅人話你做修女，你做修女，而係周圍嘅榜樣啊！佢見到兩個姐姐分別都入修女，係入得咁開心啊！俾佢經歷到原來我都有呢個能力去回應天主，即使呢樣嘢係似乎幾艱難、幾不可思議。但係聖召其實係冇規定幾多歲先會接收到聖召嘅，個人不同嘅。OK。當然亦都唔同歲數，其實我哋每個歲數都有我哋聖召嘅召叫噶。譬如你 BB 仔有冇聖召？有，做個好嘅 BB 咯。你個聖召咪做個好嘅 BB 咯，做個好嘅學生咯。OK。係啊。做個好嘅同學咯，係好佢嘅聖召噶，唔係冇噶，不過唔係即係未到嗰個階段可以為佢嘅人生作出一個方向性嘅抉擇啫嘛。OK， 係嘛？OK，咁但係佢去到咁上下就要成熟到做嗰樣嘢啦。跟住再喺當中可能更專業嘅位置啦。OK。咁喺度多謝阿程神父啦，解答咗呢一個聖召嘅問題啦，亦都令到我明白原來聖召唔係淨係得神職人員啦、獨身啦同埋結婚咁簡單嘅。多謝程神父啦。